任我飲一陣時，水過魚鱗轉。講得翻轉頭啊 Hello, everybody。一本萬利9蚊9同我炸佢。你傻咯！大家新年好！今日正月15，阿晶咧翻到咗屈南連灘張公廟呢一邊。張公廟嘅由來咧，相信大家咧好多人都未知係咪？冇錯，喺明朝幾百年前咧就有一個好，喂，阿叔你碌嘢好長，懟到我喎。喺明朝幾百年前咧，就有一個好出名嘅將軍，叫張元勳嘅大將軍。由於佢嘅戰功相當顯赫，當地嘅人們咧為咗紀念佢，就成立咗呢個廟會。尤其係我哋1年1度正月廿10，連灘文化藝術節，屆時將會車水馬龍、人頭湧湧、文藝匯演、醒獅開道、飄色巡遊，古老嘅儀式帶住祝福，叩響住每一條街道。走，而家要去拜隻神先。入嚟之前咧，首先要行呢個紅雲橋下，有個儀式嘅。做生意嘅老細祝你貨如輪轉，打工嘅朋友仔咧，如果你老細唔加工資咧，耍到你老細氹住。新嘅一年祝大家撈乜都掂，鴻運當頭。走，行完啦。講得翻轉頭啊哦，係喎，唔得翻轉頭嘅。各位朋友，今日阿晶都係你哋成就嘅，每一個祝福都係送俾你哋。請接，首先祝大家身體健康、家庭幸福、恭喜發財、萬事如意、合家安康、開枝散葉。大家可以見到呢塊牌咧，我哋連灘張公廟咧，被我哋省咧列為保護單位，而且係屬於非遺啊！我添啲香油錢啦，專張係嘛？係啊，添香油錢啊嘛。劉晶代我哋粉絲添嘅香油錢啊！部住手機啊，到你想攞翻嘅禮品？我唔使攞禮品。祝你各位朋友個個身體健康，工作順利，添丁發財，萬代子孫開枝散葉，生意興隆，一本萬利。好，嗱啱拜完神，肚有啲餓嚇，帶大家去食一個連灘嘅特色小食。而製作呢個特色小食嘅師傅咧，擁有60年嘅製作經驗。佢曾經任命白天鵝賓館隔離嗰間大排檔嘅點心部製作部長，黑珍珠5星，米其林6星。Melly 老師 ，Melly，我喺頂喎，佢執菜喎。執菜啊？係咯。 Hello, everybody。冇錯啦，我同大家介紹呢個特色小食就係屬於我哋嘅叫艾翅啦。咁啊，製作人我大姑，英文名 Melly 老師，中文名劉梅蘭，由細食到大，唉，口水都流。你輕落去，9蚊9同我炸佢。幾歲識整啊21歲結婚，22就可以。 ？60年，太久或者有幾多個10年？足足60年嘅七品，你話唔好食，我同你講。我記得當時以前係咩咧？邊有咁好條件食得到花生芝麻呢啲嘢啊？係木樹糠整嘅木薯糍啫嘛。係啊。係咪？係麵粉整冇咁靚喎，麵粉整咧就硬性噶咯。哦，呢個係咩粉？啊，呢隻糯米粉。成本使唔使100蚊啊？呢度？你傻咯！唔止啊？冇晒。煮飯死定咯！冇啦，食滯飽啦。梗係打包啦。俾翻啲利是你啊！冇使，我有㗎。廣州親戚又食又拎啊！